阿 Sam 嗱，好老實，阿 Sam 我係有誠意邀請嘅，而阿 Sam 係身為我偶像咧，我初頭係唔敢揾佢，後尾我哋團隊話唔係啊，你照揾佢啦，因為我哋入邊有一個環節係做一啲對談嘅訪問，咁我話 Sam 好少做訪問噶咯喎，唔好搞佢啦，佢咪你笑揾佢啦，咁於是我就冒昧多謝鄭丹瑞先生，多謝蛋哥，咁啊揾佢先，佢就介紹咗阿 Sam 嘅好朋友阿蕭朝順先生俾我，咁我就問阿蕭生，咁佢就話其實阿 Sam 咧都而家真係好少做訪問噶啦，咁但係咧我真係諗住打退堂鼓啦，好啦，點知佢就話但係阿 Sam 咧就有時如果佢真係好中意一樣嘢咧，佢可能又會自己拍條片俾佢嘅喎，例如佢早排為咗佢位老師都唱一隻歌咁樣，我話嚇，咁我嘅口顏就嚟啦，我話唔知可唔可以問阿 Sam， 可唔可以為我哋唱隻最佳拍檔咧？咁我問下先，咁我就好緊張啦，點樣搞幾日佢突然間阿 Sam OK 啊嚇，因為我真係童年偶像啊嘛，咁樣就話係咪㗎？搞幾日叮 send 咗條 link 嚟，好咗啦，咁我就哇，通常對住啲好神聖嘅嘢咧，就唔可以亂嚟嘅，喺條街度我唔會用個手機睇嘅，就翻屋企夜晚全世界瞓晒，叫埋我太太坐喺旁邊，開好晒個喇叭喺個電腦度撳條 link 出嚟，咁一開就係 Hello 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 啊，我已經哇眼濕濕，跟住佢講完佢對最佳拍檔嘅回憶之後，就送咗自彈自唱最佳拍檔俾我哋，哇！我一路睇，我眼淚係咁流，我太太喺旁邊唔好咁啦，阿 Sam 啊，阿 Sam 啊，因為阿 Sam 係佢每一個演唱會我都睇嘅嗰種嚟㗎，我係會衝去第一行握手嗰種嚟嘅，咁所以係好遙遠嘅偶像，但係佢為咗我哋而用咗一個時間去唱一隻歌俾我哋呢個展覽，我係非常感動，多謝許冠傑先生，衷心感激。激動咁樣 send message 俾個團隊，係啊，得到阿 Sam 出為我哋唱隻歌啊，最佳拍檔啊！就私心船場入邊有好多好精彩嘅片俾大家睇，我哋揾到許冠傑先生為我哋唱咗一次最佳拍檔。呢個展覽你會睇到60年代到今日嘅香港電影關於拍檔嘅戲嘅場景，全部做晒俾你睇。嚟呢度真真正正走入香港電影嘅世界。